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大貓成功學堂啦，我就係大貓大師。咁上一集裏邊咧，有啲朋友留言問我，點解會有人稱呼你做大師嘅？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語文科問題嚟嘅，因為我係一個年紀大嘅老師咯，所以我咪稱我做大師啦。如果你明白呢樣嘢嘅時候，下次如果你遇到一個老師教你跳舞嘅時候，你就可以稱呼佢做舞師。咁如果你遇到一個老師教你寫字嘅時候，咁你稱呼佢做字師咯。咁就係咁簡單啦。好啦，咁翻嚟我哋嘅正題啦，就今日講我哋第2集嘅故事咯。今日我將會同大家講一個叫做大洪水嘅故事。呢個大洪水故事當然唔係我哋聖經裏邊講嗰個咧，挪亞方舟嗰個大洪水啦。呢個故事咧就係講喺一個村莊裏邊咧住咗一個農夫叫阿炳。咁呢個阿炳咧就做呢個種植各方面都非常之叻嘅，所以佢賺到好多錢嘅。咁佢喺呢條村裏邊咧已經做咗好多年噶啦。咁有一日咧，阿炳瞓醒就推開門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出邊啲水浸住晒，已經浸到膝頭哥呢個位置啦。遠處咧就見到一個人撐隻艇埋嚟，喂，阿炳上船啊！出邊咧有水浸啊！我而家載你走啊！咁阿炳聽咗之後，以佢嘅經驗覺得咧就係唔使擔心呢啲水災嘅嘢，成日都會有嘅咧，好快會退噶啦。我唔走住啊，你哋走先啦。咁呢個撐艇嘅人就搖一搖頭，咁好啦，我哋走啦。好啦，跟住過咗3個鐘之後咧，就啲水咧一路係咁上升，已經浸到佢條腰嘅部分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就又見到有個人撐隻艇埋嚟講啦，話阿炳上船啦，出邊嘅水咧非常之犀利啊，差唔多已經浸得好緊要啦，快走啦！咁阿炳望一望呢個人，跟住就講啦，我所有嘅農作物、所有嘅收成啊，所有啲嘢都喺晒呢度喎。如果我走咧，真係唔係好捨得啊！得睇多一陣先啦。其實呢啲事情咧好快應該會過噶啦，我都係唔上船住啦。撐艇個人就搖一搖頭，跟住就自己走咗啦。咁好啦，再過多3個鐘之後咧，啲水已經上升得非常犀利啦，已經浸過一個人嘅高度啦。阿炳咧就企咗上屋頂上邊。咁呢個時候咧又見到有個人撐隻艇埋嚟。阿炳，啲洪水真係好犀利啊，已經浸得好緊要啦，我嚟載你走噶。阿炳就問呢個人：你載我去邊度啊？嗰個人話：總之去一笪安全嘅地方暫避下先啦。咁阿炳咧喺呢個時候咧就有啲擔心，跟住但係咧佢突然間有一種正面積極嘅思維咯。其實唔使擔心，我人咧好正面嘅，我信神噶嘛，神會救我嘅，我再睇下啦，唔使擔心嘅，事情總會過嘅，唔使理我啦，你走啦。咁嗰個撐艇嗰個人咧就真係搖頭，咁撐開隻艇走咗啦。好啦，再過多1個鐘頭之後咧，就啲水咧已經浸到過咗阿炳嘅頭啦。咁阿炳醒翻嘅時候咧，就發覺自己已經上咗天堂咯。咁佢見到神嘅時候咧就好嬲啦，好大聲同神講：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我咁信你，我咁正面咁好人，點解你唔救我啊？神咧喺個時候望下佢，跟住亦都好憤怒咁講：我咪3次揾人去救你咯，但係人真係好固執嘅。呢個故事講完啦。呢個古仔咧想同我哋表達一啲咩信息咧？其實大洪水呢個故事咧俾咗好多啟發我哋嘅。先講翻咧，我哋喺而家呢個世代裏邊咧，我哋個世界變化得好快嘅。咁特別喺啲商業嘅環境裏邊咧，有好多新嘅潮流啊、新嘅趨勢出現嘅。呢啲潮流同趨勢咧，其實就好似大洪水咁樣啦。佢會沖走一啲傳統嘅行業、傳統嘅工作，令到好多人咧，因為呢個洪水嘅事件咧會失業嘅。大家可以想翻幾個例子啊。第一件事咧，以前咧有一樣嘢叫做音響嘅，大家仲記唔記得？以前有 MP3 啊、Walkman 啊、啲 Music Tower 啊。但你知唔知道，當手機一出現嘅時間咧，開始呢啲行業咧，短短喺幾年時間裏邊咧，完全消失咗。咁喺呢個從事音響行業裏邊嘅人咧，其實有幾千萬人嘅。哇！呢啲人全部都要失業，重新再去做過另外一個工作。咁好啦，第二個例子咧就係沖曬行業啦。大家記得啊，以前我哋影完相之後咧，要拎佢沖曬噶嘛，攞張照片出嚟，大家睇到啦，哇，好開心係嘛？但係後期咧就發明咗呢個叫做數碼相機啦。數碼相機咧就唔需要再沖曬啦，因為佢將所有嘅資料擠喺一張記憶卡上邊，我哋放出嚟就可以慢慢睇，咁啊唔需要照片咯。咁個沖曬行業咧喺好短時間裏邊咧就沒落咗咯。大家都認為數碼相機好犀利咧，不過原來數碼相機咧又開始面臨被淘汰啦。點解啊？因為而家我哋嘅手機拍攝功能咧已非常之強大啦，差唔多可以直逼呢個數碼相機，因為佢比數碼相機更加方便啦。咁你想象下，數碼相機個行業啱啱先興盛冇幾耐，跟住而家又面臨被淘汰。大家就會發現咧，而家呢個年代好得意，我哋嘅資訊啊科技發展得好快，所以淘汰一個行業嘅事情咧係經常會出現嘅。所以咧，大家如果我哋好似以前咁樣諗法啊，我哋有一樣知識啊，有一嗰啲技能啊，或者啲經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安穩咁去生活啦。但係呢樣嘢咧，將會面臨好大嘅衝擊。好多朋友啊，從今天開始咧，要改變你嘅人生觀。我哋要學定好多新嘅知識、新嘅技能，隨時準備自己轉入去另外一個環境裏邊生活。呢個就係未來嘅社會趨勢嚟啦。其實而家我哋成日睇到個行業經常要變化，有好多行業會被淘汰啦。喺呢啲咁嘅過程裏邊咧，其實就成日出現3類型嘅朋友嘅噃。
第一類型咧，我哋叫佢先知先覺。其實呢類型嘅朋友咧，佢比較留意社會嘅發展嘅，佢哋成日都會研究一啲嘢，分析一啲嘢，所以當個危機感一出現嘅時候咧，佢哋就好快做到一啲決定，馬上就改變自己，進入新嘅環境、新嘅行業裏邊啦。咁啊，第二種朋友咧，我哋叫做後知後覺啦。嗱，佢哋就會等到事情咧真係已經逼到埋身啦，好多變化已經出現啦，危機感已經見到啦。呢個時候咧，佢哋最後都會下定決心咧，準備自己跳去另外一個新嘅行業裏邊。咁啊，第三類型嘅朋友，其實就係阿丙呢類咯。佢哋咧有一般嘅想法都係，事情冇咁嚴重嘅，慢慢應該回復翻正常噶啦。都有一種叫做盲目嘅樂觀咯。所以阿丙呢類咧就係不知不覺，跟住好快就失去知覺啦。嗱，咁可能你會覺得咧，現實生活裏邊應該唔會有咁多阿丙呢類型嘅人嚟嘅，因為可能你講古仔咁講啫。係啊，但係喺咁多年嘅生活裏邊咧，我真係見過好多呢類型嘅朋友。當一個行業淘汰嘅時候，佢哋仍然都係堅持到最尾，最後話喺個跟埋個行業一齊沒落嘅喎。點解人會咁樣嘅咧？點解會有咁樣嘅表現嘅咧？其實好簡單啫，我哋大家都明白嘅。一個人咧擁有一啲專業知識啊，或者一啲經驗啊、技能之後咧，咁佢亦都做得行業內啦，咁佢擁有一定嘅收入啦。咁所有呢啲咁美好嘅事情，佢嘅成就嚟噶嘛。要將佢放低晒，從零開始去到一個新行業裏邊學習嘅話，佢係唔捨得嘅。所以佢哋成日都會出現一樣嘢，拖拖拉拉啦，一然猶豫不決啦，希望做最後一分鐘有啲事情有啲新嘅曙光出現啦。咁跟住佢哋就唔使再改變。但係結果就係，當個行業一路沒落嘅時候，佢哋慢慢就俾個社會淘汰咗啦。咁我哋再講下大洪水俾我哋一個另外更大嘅啟發啦。嗱，我哋先講翻咧，我哋而家成日見到有啲危機出現係咪？危險但係都帶住機會。好多成功人都成日講嘅，喺逆境裏邊咧，其實會藏住一個轉機嘅，可能會俾你轉變得更加好嘅。但係我就想問一個問題，點解咁少人喺逆境裏邊咧睇到轉機嘅咧？原因係因為每一個人都有佢自己一套想法嘅，呢個想法就規限咗佢睇到機會啦。嗱，我哋講翻阿丙呢個故事咧，阿丙喺個故事裏邊講，我相信神啊，神會嚟救我嘅。咁喺阿丙嘅心目中裏邊咧，有一套神出現嘅方式，神咧令到大洪水突然間即刻退晒，咁呢個就係神嘅方式啦。咁啊，神可能放一個曙光落嚟，白光嚟吸咗佢去走，跟住就去到另外一笪地方啦，過非常好嘅生活。呢個就係阿丙喺心目中認為神應該做嘅嘢。就係因為佢呢個想法咧，令到佢冇辦法睇到神俾佢嘅一個轉機。原來就係咁簡單啫嘛，搵人撐隻艇嚟，跟住救佢，就幫助到佢帶佢去另外一個生存嘅地方啦。但係咧，因為佢固有嘅想法啊嘛，所以佢一路喺度坐度等神，佢認為心目中神嘅方法出現，結果就喺呢個世界裏邊被淘汰咯。咁呢件事話咗俾我哋聽，就係我哋好多時咧，好多人咧喺轉變嘅時間裏邊咧，好難睇到機會，因為佢哋覺得乜嘢係機會啊？原來佢哋心目中有一套嘅。可能就係咁啦，我中六合彩就有個機會咯。有個人咧請我去另外一間公司做，俾翻同樣嘅人工，我就有個機會咯。有個人咧叫我轉一個行業裏邊咧，仲加我人工，就嗰個就係機會咯。如果個形式唔係咁樣嘅時候，佢哋就認為呢個唔係機會嚟啦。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嘅困惑啦。咁我都好明白，因為我哋細個父母從來冇教過我哋點睇機會嘅，咁我哋翻學老師又冇教過，所有課本都冇教過呢樣嘢，所以好多人唔懂得呢樣嘢都合理嘅。不過今日大洪水故事咧，就教識咗我哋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課題啦。我哋點樣先會睇到機會咧？第一，我哋要放低我哋自己嘅固有嘅想法。如果我哋成日按照邏輯去諗嘢嘅話咧，我哋只能夠去睇到而家繼續嘅嘢啫，睇唔到個新嘅希望嘅。而第二樣嘢咧，就係機會出現嘅時間咧，係往往我哋意料所不及嘅，或者甚至乎同我哋意願相反嘅事情。就係呢啲咁特別嘅情況之下，上天就原來係俾緊機會我哋。其實個意思就係帶我哋去睇另外啲新嘢，帶我哋去見識另外一啲更加適合我哋嘅嘢，係我哋從來都冇想象過嘅。嗱，咁我舉一個例子俾大家睇下，原來機會嘅出現真係往往唔係我哋想象之中嘅喎。咁呢個故事就係講一個男士咧，咁佢就以前從事呢個電子貿易生意嘅，咁啊做咗好多年啦，咁就正話講啦，佢都睇到音響行業咧，其實有個問題出現噶啦，即係開始飽和啊，利潤好低啊，咁其實再發展落去個空間都唔大，於是乎佢就好似傳統普通人咁諗啦，我要揾機會啊，咁佢大個腦海裏邊成日諗緊咩咧？如果我做開貿易係嗰啲音響設備嘅，咁會唔會係出口一啲燈飾啊，或者出口一啲文具啊？佢都不定喺嗰個範疇裏邊繼續轉，因為嗰樣嘢佢做開嘛，熟悉啊嘛，佢以為用翻呢樣嘢就可以睇到機會啊嘛。咁但係就揾咗好一段時間啦，都睇唔到有啲咩新嘅希望發展啦。咁就係正正喺呢個時間咧，突然間咧有人出現喎，同佢講其實你不如揾機會去上下呢啲咁嘅成長訓練課程啊，可以幫下你㗎。
但係一聽到呢啲成長課程，仲個課程好貴嘅，仲有幾日咧要入 camp 去上堂嘅，佢覺得第一反應就係嘥時間啦，同我工作都無關嘅，同我而家做緊嘅嘢完全冇任何聯繫嘅。其實呢啲嘢真係應該唔適合佢嘅喎。好啦。本來就應該咁諗法，不過喺最後關頭嘅時候，呢個人突然間有個意識出現咧，就係咩咧？其實真係做咗咁多年嘢，都冇乜自己放過假，不如當放下假去上下啲堂，充下電，或者攞到啲新靈感咧。嗱，呢一個咁嘅突然間嘅想法咧，就帶領咗佢入去上呢個堂啦。當然啦，呢個課程都俾咗好多信息佢，但係最重要嘅就係咩咧？機會就喺呢個時間突然間出現喺眼前啦。原來喺課程裏邊咧，佢認識咗一位朋友咧，呢個朋友就同佢講啦，未來咧將會係健康食品嘅行業嚟噶，鼓勵佢一齊去入行做呢樣嘢。嗱，咁你諗下喺正常普通人嘅角度係咩咧？哇！原來食品行業喺90年代其實都係好新興喎，冇人知道佢嘅發展係點樣嘅喎，係咪一個機會？冇人會知道，所以其實當時嚟講咧，佢都覺得都唔係適合，同自己做開嘅即係嗰啲經驗啊，完全都唔係太有關係喎。好啦，第二樣嘢仲要咩咧？原來佢呢個工作性質都唔同咗喎。以前咧佢從事咧即係嗰啲貿易工作咧，就多數係覆啲 fax 啦，答下 email 咧，喺辦公室裏邊會見客啦、跟進單咁樣嘅啫嘛。但係而家今日佢轉入嗰個健康食品行業嘅時候咧，佢就係做前線嘅工作，去揾客戶啦，去銷售啦。呢個工作仲特別咧，就係由零開始係賺佣金嘅。佢相反佢以前嘅工作，其實佢都有一個唔錯嘅收入喎。所以如果跟住傳統嘅想法，所有人都會覺得呢個根本就唔係機會啦，呢個直情係一個冒險嚟嘅。係嘛？將你所有嘅嘢放低晒，跟住走去做，從零開始去做嗰樣嘢，係咪？嗰個行業亦都唔係知道係咪真係發展得好快，係嘛？所以呢所有呢啲咁嘅固有思維喺度判斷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睇唔到機會嘅。咁呢位朋友可能上過呢個成長訓練啦，所以可能個人咧就比較開朗啲啦。咁跟住咧就覺得如果我唔試都唔知㗎。咁我坐喺度，而家個行業即係好似已經好似正話大洪水咁啊，浸到腰啦。如果唔去解決，遲早都係會過頭㗎啦。啲水浸到係嘛？咁不如試下去冒險下啦。可能係機會，或者可能未必係，但係起碼佢嘗試嘛。唔試又永遠點知咧？所以當時佢就做咗個決定啦，就入嗰個行業做啦。咁最初嘅時候咁要適應咧，未必係咁好咯個收入。但係經過咗幾年嘅適應之後咧，慢慢佢喺行業裏邊做得非常之成功啦，所以佢而家自己回想嘅時候，佢都會講：好彩當時真係可以睇到機會，放低咗所有自己嘅成見啊，自己所有固有想法，所以佢睇到機會，呢個就係佢當時嘅改變啦。咁呢件事亦都話咗俾我聽，係咪？事情出現嘅時候咧，真係唔係你想象中咁樣喎，個形式完全都唔係你期望嘅喎，但係偏偏就嗰啲就係機會啦。所以大洪水故事俾咗我哋一個好重要嘅課題。今日我哋嘅社會變化非常之快嘅，我哋好多行業喺度轉變緊嘅，加上而家疫情嘅問題咧，環境真係推動緊好多行業要去改變。所以現代人咧，應該要真係重新去學識理解點樣去睇出轉機。我哋未必天生就係嗰種咧可以識得先知先覺啊，對事情反應好快嘅人，但最低限度我哋都要成為後知後覺啦。冇人願意成為阿炳呢類型嘅人，俾社會淘汰噶嘛。所以以後見到一啲事情唔係我哋能夠理解，或者唔係我哋期望嘅話，大家都應該保持住一個開放嘅態度，因為嗰個隨時係我哋人生裏邊最重要嘅黃金機會。大家對節目內容有興趣嘅話呢，記得撳訂閱咯。咁新片一出嘅時候，馬上你就會收到通知噶啦。咁最後呢，歡迎大家留言啦，同埋轉發俾身邊嘅朋友一齊分享。咁祝大家生活愉快，拜拜。